覺得呢件好靚啊！呢件好靚啊！呢個係中性款嚟噶啦，有細碼、中碼、大碼、加大碼同埋加大碼，佢黑白色撞出嚟係好好睇啊！係咪好靚啊個白色？我而家着緊呢個碼數係細碼，我係着細碼，呢個牌子我着細碼，兩條拉鏈，白色呢度有一條拉鏈，再冚多條黑色嘅拉鏈。你中意咧拉上頸又得，你中意打翻開又得。好凍嘅時候。我今次就係出事啦，嚟韓國就係冇戴帽啦。如果我有頂帽，真係爭好遠咯。係啦，咁佢唔係 exactly 100% 防水，但係佢係線水嘅，佢係線水嘅。如果萬一你真係覺得好熱嘅，咁你咪開呢兩個袋咯。我自己係咁咯，開呢兩個袋咧，咁令到佢咧一路喐嘅時候咧，你都有啲氣走咗去啊。係啦，呢個位，但係亦都係可以擺嘢嘅 ，OK， 亦都可以擺嘢嘅。我好中意呢個白色啊吓。米白色咧係 W8，跟住藍色 W9 size 加一，呢個黑色咧就係 W10 size 加一，咁呢個嘅綠色就叫 W11 size 加一，W11 size 加一。